我只係講粵西嘅年例只有0次同無數次啊！希望大家都可以擁有一位粵西嘅朋友，每年帶你哋翻嚟一齊感受一下粵西年例。實在太誇張啦！湛江百勝村呢邊嘅年例，你哋睇下幾墟冚。大家好啊！喺中國有2種年例，一種就係粵西嘅年例，另外一種就係其他嘅年例。咁今期視頻我將會第一視角帶大家體驗為期2日嘅湛江嘅土豪村百勝村嘅年例，亦都係我今次嚟粵西最期待嘅一個系列啦。咁我哋就廢話少講 ，Let's go！ 依家先同今次邀請我哋嚟嘅粉絲隊友會合一下先，呢2日就跟佢揾食啦。嚟，飛哥，咪住先，一個好重要嘅 slogan 環節直接開始，好久違嘅口號啊嚟，到地，嚟到粵西先開始了解咩係年例啊！呢2日辛苦你啦，好事，一請神上身，俾大家感受一下呢個墟冚程度。哇！人咁高啊，比人仲高啊！到夜晚嘅話咧，全部都會點着嘅。我真係見第一次2米高嘅蠟燭啊！我哋依家見到呢一個環節咧，就係佢哋啱啱喺呢度裏邊請神上廟。呢幾個橋咧，今晚就係遊神係嘛？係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嚟到呢度就係百勝村嘅祠堂啦。我自己代表。表弟係嘛？係表弟。到啦！聽講你聽日要穿刺係嘛？係啊。好期待你表演。屋企嘅長子。好啦，跟住我帶大家嚟睇下呢度每一個神係咩神。呢個就係天后聖母、康皇大帝、黃歲大王。依家係起神環節，即係我啱啱過嚟拍嘅呢幾個神，全部起轎開始遊神啦。依家每個人咧手上都係揸住一大紮香，啲神遊到每家家戶戶咧，佢哋就會搶住將啲茶香插落去。準備好未啊？姨，係出嚟。OK， 我而家都睇佢哋有啲緊張啊！呢個場面真係非常之壯觀啊！個個都咧等住搶神。咁呢一個遊神環節咧係會持續到今晚嘅11點幾，唔會停嘅。咁我哋就依家繼續下一個環節，唔好俾佢停。呢個應該就係為我哋聽日嘅年例做準備啦。係聽日嘅萬人宴嘅啲台燈。咁我哋而家去做咩啊？一冇嘢做啦，翻去今晚就食飯。OK， 咁我哋今晚帶大家先體驗一下呢個百勝村嘅家常便飯。睇下舅母煮啲咩靚嘢食先。哇！你睇下呢啲屋企，佢個廚房都要導航啊。新年好啊，舅母！整啲咩靚嘢食啊？我有靚菜糕啦，後期。哇！呢啲對於百勝村嘅村民嚟講，已經係家常便飯啦。我平時生日先食呢啲嘅咋。呢個係做白切係嘛？係啊，好靚嘅。靚晒。呢度出面睇。我已經聞到啦，哇！雞翼啊！兩粵西人對於美食嘅講究能力就係連雞我都要自己養，市場買嗰啲都嫌佢差。開飯，等我嚟親手上啦呢個，呢啲先係真真正正嘅住家雞啊！有啲炸雞子嘅菜湯，大隻靚明蝦，舅母親手炒嘅靚蝦米炒麵。食嚟睇下而家下邊。乍到完完全全看不見路，真是相當的熱鬧，仿佛自己還在過年。整條靚雞，正啊！呢個飲料。舅母的愛。冇可能客氣㗎我，而家探店探到上人哋屋企，越嚟越離譜。冇事啊，你唔使理我啊。再嚟一隻蝦。跟住呢一度就係今次我哋呢個粉絲隊友嘅等神環節啦，代入參與一下。阿表弟今日代表埋我哋牛雜隊，祈求我哋來年風調雨順，國泰民安，揾錢，好墟冚啊！好啦，咁其實第一日做嘅嘢呢，都全部係為咗聽日而做準備嘅。第一日就已經係咁震撼，我依家已經係非常之期待聽日最精彩、最震撼、最壯觀，究竟係點嘅？好啦，咁你而家即刻閃現到聽日。早上好啊！依家係早上嘅7點25分。咁今日特登更新咗一個設備，係咪靚咗好多呢？琴日翻去睇咗下啲素材呢，收音確實會存在些少嘅問題。今日手機同埋新設備同時上線，確保。你好啊，你係咪 Alan 啊？係啊。Hello， Hello， 你先送佢翻學先啦，拜拜，新年快樂啊！
因為呢度搞唔嚟喎。係啊，我就係嚟拍百勝村啦。帶大家更好嘅觀感、更真實咁體驗呢個百勝村嘅年例。咁依家廢話少講，直接先到現場。唔認真睇我仲有行咗入一個市場裏邊啊！哇，各種各樣嘅食材喺度準備，必須少不了一大堆龍蝦。呢個應該就係石斑啦，沙蟲啊呢個係。哇，生蠔嚟到湛江少不了嘅湛江雞，呢度應該就係燒啲乳豬仔啦。帶大家先睇埋個年例，然之後中午再一齊認真啲食佢食佢。緊唔緊張啊？邊穿要邊拜喎手，哇！之前喺網上睇得多，依家現場睇我真係覺得有一種非常之神奇嘅感覺，好難以形容依家呢種心情。先近距離帶你哋睇下飄色，唔係今日冇咁近嘅距離啦，已經好得意啊啲細路仔。Hello， 大家個手，呢兩個冇人影我嚟影啫，係我個數。本有送子啊，今年要生仔啊！Hello， 有點高冷啊，這個瞓着咗啦，呢個已經，真係各種各樣嘅狀態，你哋喺呢度已經可以睇到晒。點解呢度會冇人影嘅？呢度比裏面更加好睇喎！呢度影佢1分鐘睇，順利能追喺度玩住。Hello， 哎呀，這裡空氣都是甜的，哎呀，真好看。OK， 走，我哋睇嚟呢種陣仗，工作證都喐唔入去喎。既然我哋逼唔到入去，我哋只可以開外掛啦。翻去最佳 C 位，真係超多人啊！你哋睇下，人山人海，地頭貓騰地頭絲，已經上到身啦。一直都很想知道这个的原因，但很多东西都是无法解释。这种神秘又复杂的文化现象，咱们尊重就完事了。一陣間大家就靜靜地第一試過觀看，我就唔做過多介紹啦，我都介紹唔到，因為 OK 沉浸式帶大家體驗百勝村嘅遊神，出發！歡迎來到廣東湛江。最期待嘅飄色環節啦！哎呀 ，Hello！ 退後啲！最擅長嘅環節啦，帶大家打入後廚。快啲，我哋由頭拍到落尾先。呢一個我冇估錯嘅話，應該就係啲咕嚕肉啦。哇！依個精神！呢個就係今日睇住阿姨喺度一條一條處理嘅沙蟲。湛江生蠔，了解一下。呢啲係活嘅魚喎，游水嘅喎。游過嚟㗎？係啊，游過嚟喎。靚啊！好似阿姨咁靚啊！真係越嚟越靚仔嚇！大家都靚。呢個就係鮑魚啦，唔使講啊，年例必須要存在嘅角色，真係好香啊，聞到都流晒口水啊！最重要係我今日早餐都未食，我依家至少可以攞起一隻豬喺度食。咦，睇下度先，行過偷兩隻墮落褲袋，嚟睇，裝咗落嚟。靚，好似你咁靚。你有幾咁靚咧？俾個特寫辛勤勞動啲嘅姐姐先，精神！開飯之前再數一個場景俾大家睇下，呢度一個陣仗。對上一次喺呢種場面食飯，我已經冇晒記憶啦。食佢！啱啱喺後廚睇到呢隻燒豬，我覺得佢比小青龍更加吸引。呢個炸子雞，吳川多紅炸子雞，三絲炒米飯，羊肚菌煲老鴨湯，哇靚喺啖湯，靚咕嚕骨，食佢！生蠔嚟咗湛江咁多日都未試過湛江嘅靚生蠔。周家原則，我聽講所有靚嘅生蠔咧係出唔到湛江嘅。今日要做個認真乾飯人，食個靚燒豬腩。
真係想即刻叫碗飯。手機屏幕的兄弟們先吃啊！再嚟多個特寫。真香！哎呀，幸福的感覺。靚靚炸子雞。今日一早起床堅持唔食早餐，等嘅就係依家。我都想叫碗飯食啦。呢度冇飯裝，呢度冇飯裝，唔緊要啊，有麵啦有麵啦。三絲炒米，我掟啲辣椒醬落去無敵啊！呢個三絲炒米。炒米甜甜地嘅喎，放糖炒嘅炒米我真係第一次。哇！必須有嘅鮑魚兄弟。好彈牙，夠彈牙，我都想夾多隻啦。哦，蒜蓉蒸沙蟲，正啊！呢個3號，閃閃發光咕嚕骨，好吃。多謝多謝多謝，飲佢飲佢！嚟兄弟們，新年快樂！沙蟲刺身，有冇中意食沙蟲嘅？呢一注你哋食先。喂，好食啊，脆啊，好爽脆。哦，天丁發財啊！呢個5,800塊。哇！呢個真係未食過，呢個應該係甜㗎係嘛？有啊，呢個理論上應該係甜。哇！啲人走得七七八八，我要放開啊！依家先係正式開始食啊！嚟飲酒。大家身體健康。我個女你問佢浸住啦。係，哇！你喺啖都都。趁佢哋傾偈嗰陣時，快啲食啊！嚟到食年例菜都要積極啲啊！豬面肉超香。係咪而家喺我哋呢張台，你會唔會睇到打包文化嘅？發財吉，發大口。食。要拍張照片嗎？合照張啦，合照張啦。好啦，咁就為期2日嘅粵西年例沉浸式初體驗呢，就先到呢度。我只可以講粵西嘅年例只有0次同無數次啊！咁就呢2日嘅體驗呢，已經唔係震撼咁簡單啦，可以講簡直就係炸裂啦！希望大家都可以擁有一位粵西嘅朋友，每年帶你哋翻嚟一齊感受一下佢哋當地非常之震撼、非常之炸裂嘅粵西年例。雖然我唔係粵西呢邊嘅本地人，但係經過呢2日嘅體驗落嚟呢，我自己作為廣東人嚟講，都係有一種莫名其妙嘅自豪感啊！好多嘢喺網上睇同埋喺現場睇呢，真係完全兩個體驗啊！咁我嘅粵西年例系列呢，仲未結束，邊度仲有年例食，方便我去記錄拍攝分享嘅，可以話俾我聽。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